今晚呢個演出係值得多啲人嚟睇，即係如果多啲你嘅朋友嚟睇，都會覺得好有趣嘅。坐喺入邊咧都唔係好清楚自己係一個演員定係一個觀眾嚟㗎。我幾中意 Kiki 嗰個 part 嘅，冇乜好大動作，但係佢用對白交代咗佢好多好似有啲背景嘅嘢咯。我見到蘇菲佢加咗好多架遊戲機落去啦，咁幾唔似阿蘇菲啊，其實。咁但係而家有啲似阿趙薇㗎。阿 Toby 亦都係好出色啦，其實今日都係 Hazel 有好啦，今日嚇，把口擘大咗好耐，其實佢我覺得係佢個 concentration 好好。即係呢一個咁嘅練習並不是要佢哋去取笑呢啲人物，透過呢個練習，等我哋去觀察下周圍生活，原來有啲人我哋一直都遺忘咗嘅，有時仲發覺咧呢啲人物係比我哋正常人咧係活得開心嘅。